嗰晚留低字條嘅人寫咗一個地方名，一個老地方，好耐冇聽過。天上的眼星一直睇住我哋，雨一路落，成個城都係雨聲。有啲角落已經冇人再行過，一部卡停喺路邊，好耐都冇動過。以前得到成晚都有聲音，街口有人講笑，有人趕路，天空放過煙花，好似所有人都相信明日會更好。老地方仲企喺度，今晚我都要入去。入面只剩下一排大幕，前面有人一直坐住，我行前坐埋去，中間冇留位。大幕入面係以前嘅街，靜到得返我哋兩個。前一晚點解去到雨夜咖啡店？仲有點解要留低嗰張紙？嗰張紙係我放嘅，想你離開我度，行到呢度，我一直喺度等你。至於其他嘢，等落咗幕再同你講，到時你會明白。